咁啊，有人就講咧，就話咧，誒，養羊溪谷啊，坐7號車啊，喺嗰個公車站嗰度落咗啊，跟住啊，要行成20分鐘啊，先至入到去養羊溪谷嗰一度。咁係咪真係咁誇張呢？嗱，我今日咧就試下咧坐呢個嘅電瓶車，同樣咧即係開得好慢嘅。咁咧就用咗咧係2分51秒。點解咧我可以咁準確咧講到咧係2分51秒咧？就正因為咧我呢一條片咧係完全咧係冇刪剪過㗎，直頭係一鏡到底嘅。咁呢，我就好想講啦，如果你開電瓶車咁慢，都係俾夠你3分鐘啦，咁你步行頂多咪10分鐘已經行到啦，點可能點行都行唔到20分鐘咁耐啩？即係有啲人呢，佢想上吹你嗰個樓盤呢，佢真係無所不用其極啊！而家呢，網上好多呢啲咁嘅人隱藏自己個身份，明明呢就係呢一個艇仔嚟嘅，幫啲中介呢去昆人呢落搭嘅，但係佢咧又唔肯呢承認自己嘅身份，就扮自己係業主咁樣，仲要呢連惠城呢嗰啲咁嘅食肆，佢都唔識分，就當咗呢係你惠陽啊、大亞灣嗰啲咁樣，就話叫你哋自己上網去揾喎。慢一睇啊，都知道嗰啲食肆全部都係屬於惠城區，你哋香港人呢唔會去買惠城樓噶嘛，咁你去分享俾人哋聽，咁有乜用呢？Hello，我係心急快師奶啊！大家訂閱咗未？未訂閱嘅記得免費訂閱。訂閱咗嘅想做呢會員，可以聽多啲資訊嘅話呢，記得呢做呢個嘅會員期間限定啦。大家你入嚟睇片嘅時候，幫手順便睇晒所有嘅廣告，俾我可以持續落去。經營到呢一條頻道，俾更多呢有用真實嘅資訊俾大家，多謝大家。呢個呢就係碧桂園嘅潤陽溪谷啦。嗱，睇下啦，嗱呢度有個中港牌嘅車，頭先呢已經見有另一部黑色嘅，哇犀利啊！即係呢度潤陽溪谷嘅香港人真係有錢啊！哇，真係你睇下呢度。泊滿啲車，越 B 牌越 L 牌，乜牌都有。呢個呢就係潤陽溪谷嘅酒店啦。咁呢，原來而家呢度呢又新開咗一間呢中價喎。哇！而家新開緊間中價，而家裝修緊喎。哇！掂喎，越嚟越好喎，有二手啦，開始越嚟越多。你睇下幾多人，有美團添喎，快遞又 OK 喎。睇下幾多人開始，哇！你睇下開始越嚟越多人啦，潤陽溪谷店啦，開始搜到啦。上次食嘅紫金白刀湯呢，而家擴建咗，就呢啲台凳凳擺晒出嚟門口啊，即係多人幫襯咗啊，同埋佢多咗啲菜式添啊。你睇下關鍵旅行團啊，嗱潤陽溪谷啊，潤陽溪谷啊，關鍵旅行團。嚟呢一度浸溫泉啊！呢個時候最啱啊！
哇！你睇下嗱，而家真係越嚟越旺噶。要時間咯，我自己覺得有啲人呢就話，養羊溪谷啊鬼城咁樣，一定要時間噶。一個樓盤冇10年呢先成熟呢，我話俾你聽，你都唔好諗住要買啊！嗰啲呢以為呢市中心啊，其實好多都係冇人住噶。間呢食頭食得過抵食啊！呢間佢有一種呢，俾我感覺係似去咗嗰啲跟旅行團食團餐啊，或者係睇樓團食團餐嗰啲，我覺得絕對可以呢，值得最推介。OK 嘅，我覺得呢間嘢 O 可以嘅。咁咧喺紫金白刀湯嘅隔離咧，新開咗一間咧叫做味仙家常菜。咁原來咧好得意嘅喎，其實咧佢就係食客家菜嚟嘅，但係佢咧個老細咧同埋個廚師咧，其實就外省人嚟嘅，鄭果如嘅，完全咧係唔識白話嘅，但係佢又煮得一手咧好菜喎，客家嘅好菜喎。咁而且咧唔鹹嘅，不過我就嫌佢咧，即係啲油咧就多咗少少咁樣。咁可能始終佢哋可能外省啦，咁喜歡落多啲油啦。咁我哋香港人就中意清淡啦。咁不過有啲香港人都中意食味精啊，好濃烈啊嗰啲咁，可能佢哋就會 OK 咯。咁呢間嘢咧價錢咧亦都唔貴嘅，我覺得可以嘅都。咁啊，講翻先，養羊溪谷呢度呢，真係越嚟越旺啊！啲食肆呢都陸陸續續呢，而家越開就越多啦。咁近排呢，直頭呢都想打造一條美食街添啊！咁如果冇人流嘅話，冇人住嘅話，鬼城嘅話，咁啊點會越開越多食肆？又有做美食街呢？唔好唔記得啊！養羊溪谷呢一度呢，唔同十里銀灘㗎。我哋呢一度呢，全部呢都係業主啊、住客為主嘅，冇乜外來人嘅。嗰啲旅行團嚟浸溫泉呢，都係團入團出嘅，佢哋唔會喺養羊溪谷呢一度逗留㗎。咁啊，講翻味仙飯店啦，我哋睇下個價錢表先。呢間呢就咁樣嘅，呢間新開嘅，你睇下，哇，越嚟越好啊，真係。哎呀，頭先我睇唔到呢個菜脯煎蛋喎，原來，哦，係啦，頭先睇唔到，咦，有魚香茄子，頭先冇留意添。咦，有炆全豬煲喎，都冇留意添。嗱，佢哋有個廚房嘅。擺晒啲台咁樣嘅。這個好。呢個就牛腩，咁啊飯就自己裝嘅。好。謝謝。佢呢個呢就豬手，呢個呢就牛腩，白飯就任裝咁，幾好喎，我覺得。好似幾好喎，嗰啲蘿蔔嚟嘅 ，OK 喎。係啊，我覺得 OK 喎，25蚊嘅其實抵食嘅，同埋咧好得意喎，佢呢個係豬手啦，佢就配呢個酸菜，呢個客家做法啦，係啊。嗰啲酸菜竟然唔鹹 OK 喎，真係。佢啲豬手咧就炆得夠腍，我哋上次咧去食嗰個咩波仔全豬飯咧，哇！真係把鬼有柴又乜嘢，呢間 OK 嘅真係。有人嚟嘅，有人幫襯。哇！呢個梅菜扣肉掂喎，呢個你睇下幾靚喎，呢個梅菜扣肉。佢咧好得意喎，佢好捨得落啲配料啊，有薑啦，有大葱啦，咁啊有呢個唔鹹嘅鹹酸菜 OK 喎，真係抵食啊！呢個25蚊。
係啊，都要啊，嚿啊，肥就肥咗，呢個肥就肥咗啲，不如試下試下。呢嚿瘦嘅全部脂肪貼。佢落咗南乳 OK 嘅，係啊。雖然佢哋係外省人咧，唔識講廣東話，但係 OK 嘅。佢學足廣東嗰啲煮法，同我覺得超出廣東嘅煮法添啊！有梅菜，係喎，呢啲惠州梅。係啊，自己攞。原來58蚊真係抵食，然後個底同煎咗幾嚿啊啲扣肉喺度啊，跟住嗱呢啲梅菜抵食啊！佢真係呢間。即係要講下咧，我哋咧其實食好少飯嘅，即係唔食飯嘅。但係因為咁樣，今餐咧每人食咗2碗飯啊。佢啲梅菜咧就鹹咗少少嘅，但係咧佢啲扣肉咧，我覺得咧，我哋上次去嗰個三和嗰個咩嘉味園啊，食咧都唔及佢呢個好食啊呢個。嗱，我哋今餐呢就叫咗2個快餐啦，分別呢就係呢個豬手飯啦，同埋呢個牛腩飯，咁就每個25蚊。咁跟住呢就叫多一碟呢就係梅菜扣肉，咁嗰個就58蚊。咁呢一餐呢食咗3樣餸啦，咁白飯任裝啦，咁就佢呢一間呢就反而冇湯飲嘅，冇話送湯俾你嘅。咁合埋呢就108蚊啦呢餐。咁如果計呢個嘅豐儉由人之豐食嘅話呢，82蚊呢，咁呢一餐都唔使82蚊啊，只需要108啫。